小許，請你記住你呢個1000年嘅承諾。想請問下咧，你有冇見過一個咁高大嘅小朋友啊？我同我細佬先散咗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下？你冇辦法阻止人類嘅仇恨，鬼子牙生咗出嚟之後，就翻唔到轉頭噶啦。只要小妹另一隻鬼角都生埋出嚟，就連西岸都會受到威脅。我相信佢，咁我死咗都只係幻覺嚟。咁你呢？你都係我嘅幻覺嚟啊！我一定可以帶你去下一世，你一定會見翻你細佬。小鬼大神，請你將我變成人鬼啦！呢1000年，無論你去到邊度，我都會揾到你。我應承你，我一定會揾到你。我好恐怖啊！唔捨得嘅感覺。